好，Bismillahirrahmanirrahim。好啦，咁今晚咧就同大家講講呢個《古蘭經》導讀第8章啊。咁咧，佢嗰個圍繞咧都係多，即係圍繞住呢個伯德利戰役嘅，即係個發生嘅經過啊、影響啊咁。咁我理解咧，呢個戰爭咧就係Muslim 第一次同嗰啲 Quraysh 嘅一個戰役嚟嘅。咁啊，雖然咧就係規模唔係好大啊，一個幾百人對千幾人咁上下啦。咁咧，但係以我嘅印象中咧，就係穆斯林咧係贏咗呢場戰役嘅。咁啊，另外咧就係阿拉咧就係派啲天使嚟幫助佢哋嘅。咁另外仲有話喺呢個戰役之前咧就落過下雨嘅喎，落過下雨咧咁當時我聽到人講就係話啊，咁嗰啲穆斯林咧就可以洗禮拜，咁咧精神啲咁樣嚇，咁啊受阿拉嘅保佑啊咁之類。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咧就誒喺解釋呢個第8章嘅時候咧，就順帶咧講埋呢個伯德利，因為呢一章咧好多時嗰個主要嘅內容咧都係圍繞住呢個伯德利戰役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咁我哋就開始咯喎。好啦，咁其實呢章咧第一節嗰陣時咧，就其實係回應嗰啲人嘅問題嚟嘅。咁佢哋就嗰啲人咧就係呢個啲穆斯林啦，就呢場戰役咧應該係贏咗啦，咁贏咗先有戰利品啊嘛，係咪？咁佢哋就問阿木星點樣去處理呢啲戰利品啊？咁阿拉咧就唔答喎，唔直接答佢喎，就講其他嘢先。佢就話你咧應該點答佢咧？話你說戰利品應該係歸真主同使者，你哋應該敬畏真主啊。應該調停你哋嘅紛爭，應當服從真主同使者。如果你哋係信士嘅話咁我記得上一次咧有人問咧就係 Muslim 同埋信士有啲咩唔同啊咁呢個咧喺呢個用字方面咧喺呢一度咧就阿拉就用咗信士啦信士 Mu'min 咁咧就話啱啱咧，佢哋問咩點樣分啲戰利品咧？咁即係表示咧，佢係贏咗呢場嘅戰役啦咁但係啱啱咧就冇直接答佢點樣分法咁就話俾佢聽，提醒佢哋話戰利品應該屬於真主同使者，應該敬畏真主先應該服從真主同使者嘅咁。跟住咧亦都講到咧，咁啊何謂真正嘅信士呢度有講啦只係真主被提到嘅時候咧，感到衷心戰慄即係或者英文叫 trembling 即係覺得好敬畏嘅即係就驚驚戰戰兢兢嘅咁樣。咁嗰啲人咧，先至係信仰。咁佢哋聽到真主嘅啟示被誦讀嘅時候即係有聽到古蘭嘅時候咧，佢哋嘅信仰咧係加強咗，而且佢哋全心全意咧係信賴真主trust in God。咁除咗呢啲咁樣嘅心理上嘅心驚膽跳或者提高咗個耳曼呢啲就好難表露出嚟咁但係咧有啲外在嘅行為嘅，咁咧亦都係緊守拜功嘅要緊守拜功。咁咧亦都係咧分錫真主所賜予佢哋嘅財物，mimma razaqana咁即係呢個咧同呢個蘇拉阿伯格拉頭嗰冇乜分別都係咁緊守拜功分捨即係呢個財物咁樣呢啲財物都係真主賜予嘅咁樣。咁呢個咧就講咗即係信士啦。好啦咁呢度咧就講下啲嘅基本嘅嘢先咁呢場咧就啱啱未答佢即係喺呢個第8章呢個銀花嗰度咧就未答嗰啲嗰啲戰利品點樣分配咁呢度咧就講翻一啲基本嘅資料先。咁呢場伯德利戰役咧就係發生喺一個 Hijra 之後嘅第2年Hijra。咁我哋今年咧係1447啦咁咧 Hijra 第2年咧就發生咗呢場戰役。咁呢場有啲背景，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咧嗰啲麥加嘅，即係嗰啲穆斯林即係由麥加遷徙去麥地那嗰啲穆斯林就冇晒財物啦咁又要同暗沙嗰啲富士咧分享嗰啲資產啦，即係嗰啲暗沙嗰啲就分俾佢哋嘅咁佢哋身無財物。咁咧佢哋有一次咧就聽到咧有個消息啦，就係呢個叫阿布蘇菲恩大家喺個圖嘅左手邊咧嗰度啦最左就係紅海啦咁叫阿布蘇菲恩咧就係有一隊商隊咧，佢係從呢個敘利亞嗰度咧就通過
紅海呢一邊嘅海岸咧，就翻去麥加嗰度。咁佢哋咧就諗住咧，誒佢哋都身無長物嚇，咁呢個駱駝商隊咧由阿布蘇菲恩即係帶領嘅，咁希望咧就係去攔截佢哋嚇，應該搶翻啲財物咁樣啦，就係咁嘅意思。所以佢哋咧就聽到消息之後咧，就由麥地那嗰度出發咯喎，大家睇到喺度嚇有個圖箭咗佢係去麥地那嘅地方。咁由麥地那嗰度咧就希望咧。喺個通過呢個山谷，然之後咧就追截呢個阿布蘇菲恩咁樣，就搶翻啲財物咁樣嘅嗰個意念啊嚇個意念就好簡單嘅，就唔係話一場咩準備咩戰爭啊咁，所以佢哋帶嘅武器啊兵器真係好簡陋啊，因為完全都唔係為咗打仗啊嘛，係咪？咁咧，佢哋就嚟咗之後咧，但係阿布小菲恩咧，佢就亦都得到一啲嘅信息嚇，就話咧，有啲人咧就穆斯林啦嚇，就嚟截劫佢哋啊咁，佢哋快馬加鞭啦嚇，就揾人咧就通知咗麥加嗰啲古來士族人嚇，咁古來士族人咧就摩拳擦掌，啱啦嚇，我哋呢個穆罕默2年之前走咗，咁我哋而家今次咧就借住呢個機會咧。佢有啲人出嚟，咁我哋咧就去同佢即係截擊佢哋啦，咁樣亦都係咁。咁呢個麥加嘅古來士族人咧，個頭咧就叫做阿布扎哈阿布扎哈咧就帶領大概有1000嘅人馬啊，咁咧就喺個圖嗰度嚇，to Mecca，咁佢哋又入到呢個山谷，咁咧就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呢個地形咧就睇到啦，上邊咧係 Muslim camp 啊，下邊咧呢個作者咧寫住即係 enemy camp 啊，其實即係啲古來氏族啊嚇，因為佢 enemy camp 咁樣。咁佢哋咧就同一時間咧就進入咗呢個山谷嗰度。嗱，我哋睇下，係另外一個圖咧，俾大家睇下。咁咧就上邊嗰度就係嗰啲叫 Prophets Camp 嚇，即係咁啊。另外咧就下邊嗰度咧就係 Quraysh Camp 啊，咁啊同一時間即係入到呢個山谷嗰度啦，咁樣。咁呢個其實都係安拉嘅安排嚟嘅。咁呢個度咧就有多少資料嘅，就話咧啲穆斯林嘅領導咧就有阿里啦、奧貝達啦同埋堪薩咁樣嘅。咁呢邊咧 Quraysh 咧就有一個叫阿華列啊咁樣嚇。咁咁嚟到呢個，仲有咧，大家睇下嗰個圖咧，上面嗰度有一個山黑黑地色嘅，即係有啲因為呢個 Buda 咧，即係一個山谷嘅地方啊。上邊嗰啲咧就係一啲 mountain，即係啲山高嘅地方。咁上面嗰個咧叫做 Al-Wadudunya 啊，咁下邊咧即係喺嗰啲古來士族嗰邊嗰啲咧就叫做 Al-Wadud Quswa。咁你有啲咩唔同咧？咁樣啊，根據我即係有啲嘅資料就話咧，上面嗰個端牙嗰度攞啲地咧，如果落咗雨之後咧，嗰個地咧更加係堅實嘅，firm 啲嘅，咁對於嗰啲穆斯林嚟講咧，就比較有利嘅，啲地咧係 firm 咗啲，結實咗啲。咁下邊嗰個what do Guswa 咧？嗰啲地咧就係會落咗雨之後咧，就會變咗泥濘啲嘅喎。泥濘啲咧，即係行路都唔方便啊！啲馬隊啊，或者駱駝隊咧係有困難嘅呢個咁樣。咁所以咧就係若果話阿拉話落一場雨之後咧，其實就係即係一方面就係啲穆斯林咧嘅步伐咧更加堅穩啦就踏嗰啲地咧係堅穩啲，行軍咧容易啲咁但係嗰啲即係 Quraysh 嗰邊嗰啲人咧。就係因為變咗泥濘啲鬆散啲咁樣呢個係我從一啲嘅書籍嗰度得睇翻嚟嘅咁樣好啦，咁咧就咁咧穆斯林咧就其實都係諗住去截擊呢個阿布蘇菲恩嗰個商隊咁佢哋嘅兵器又唔多，咁但係呢個咧其實係真主嘅意欲嚟嘅，因為喺古蘭度又講咧，其實當時咧有兩隊嘅人馬，一隊人馬咧就係冇兵器嘅，一隊人馬冇兵器，一隊人馬有兵器。咁但係咧，真主嘅意欲咧，即係其實佢哋嗰啲穆斯林其實都係想截擊阿布蘇菲恩嗰個商隊嘅啫，佢哋冇意欲去打仗噶嘛。但係咧嚟到呢度咧，真主意欲咗，佢哋同一時間入咗個山谷嗰度，咁於是乎咧就即係穆斯林聖人咧知道咧，依次咧就要打仗啦，即係但係佢哋兵器唔多喎，即係武備又唔夠喎，咁但係咧阿拉咧點樣可以幫到嗰啲穆斯林咧？好啦，呢度又講啦，即係喺個誒古蘭嗰度講
真主咧使到佢哋嘅生理同埋心理咧，即係做好最好嘅準備。咁呢度有啲咩咧？古蘭又講啦，咁咧當時咧就係佢哋有啲倦意喎，倦意。咁倦意係點樣咧？倦意就即係令到佢哋，即係休息啦。咁其實休息咧就係一個即係睡眠咧，有倦意，使到佢哋好容易入睡。入睡咗咧，咁就即係起身嘅時候就有更加有精神啦嚇。咁同埋呢個降雨啦，嗱呢度降雨者阿拉就話清潔佢哋咁啊，purify 咗佢哋嚇。咁仲有喎，當時咧真主咧使到你即係指木星啦喺夢中見到佢哋嘅敵人咧係少數，其實實際上咧Muslim 咧就而家話有313度啦咁呢個 Quraysh 嗰邊咧就有1000人。咁你莫睇到啦，如果係見到哇佢哋要1000人，咁我得300幾人，即係1對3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心理上都有啲威脅啊，係咪？但係咧，真主喺古蘭呢度就話啦，就係使到佢喺夢中咧見到，佢哋唔係好多嘅啫，少數嘅啫咁，使到佢哋心理上咧解除咗呢一個壓力喎。若果佢哋見到佢係人多嘅話咧，真係怯噶嘛，係咪？咁但係咧，亦都係啦，古蘭亦都話嗰啲古來士做人咧，亦都係喺佢哋嘅心目中咧睇見啲穆斯林咧都係好少喎，咁樣而實際上亦都係好少嘅咁佢哋300幾人，佢係1000人啊嘛。咁但係點解兩邊都係話佢係少咧？咁咧一方面，若果嗰啲穆斯林睇到嗰啲 Quraysh 人數少咧，咁佢哋就唔使咁膽怯啦，增加佢哋士氣啦。另一方面咧，嗰啲 Quraysh 咧見到佢哋，原來都係唔係好多人嘅，咁可能佢哋咧，即係啲解經家話咧，就佢哋咧就輕敵啦，即係佢哋唔使咁緊張，佢哋都係好少人啊咁咁於是咧。就係呢個咧就話真主咧係使到你哋得免於此，即係唔使話爭論啊，見到其實好少人啫，就去直接戰鬥啦咁樣咁呢度咧，古拉亦都講到啦，真主咧就派遣咗啲天使咧係援助佢哋咁啊落咗雨，嗰啲地又幫咗佢哋，地勢又幫咗佢哋，咁心理上咧就發夢見到佢哋好少人啫，唔驚佢哋。咁而亦都係即係又去有啲倦意，又去早啲休息咁於是乎咧就即係要去戰鬥啦。咁呢個咧其實咧係真主咧係令到呢個戰鬥咧發生。咁真主令到呢個戰鬥發生係乜嘢咧？同埋佢係幫助嗰啲穆斯林咧係一個大勝利即係可以或者係鼓舞嗰啲穆斯林嘅咁咧當時咧，你們求援於你們嘅主。嗱呢度咧亦都有聖訓有講嘅。聖訓咧就話咧，戰鬥前嗰晚咧，聖人咧不斷咁樣做杜啊，因為聖人都知道，即係佢哋嘅武備不周噶啦，不齊嘅。咁若果佢哋今次戰鬥輸咗咧，聖人有一段嘅杜啊，嚟到講話，如果佢哋今次若果係輸咗，有好多人即係死咗之後嘅話咧，阿拉嘅 Deen 阿拉嘅即係嗰個 Islam 咧就係冇辦法即係繼續噶啦咁樣咁聖人咧不斷咁樣係做呢個 dua 嘅，咁咧阿拉就答應咗佢哋啦就話咧降下咗1000個天使咧去幫助佢哋咁跟住仲有陸續嘅唔止1000㗎嗱呢度嚟講啦除咗落咗雨之後咧，真主就使到信士嗰邊嘅土地咧變得堅硬。敵人嗰邊咧就變得鬆軟行動嘅困難啦。雖然佢哋有駱駝又有呢個即係馬匹咁，但係咧即係變咗行動咧困難咗。好啦，真主亦都表明咧嗰啲喺個戰爭裏邊咧唔好諗住以為你係殺咗嗰啲 Quraysh，其實唔係嘅。其實真正令到嗰啲 Quraysh 死亡嘅咧係真主咁另外咧亦都有講到咧，就係木星咧從遠處咧就向呢個 Quraysh 咧就拋出一啲沙土泥沙咁。咁但係咧好得意咧，就突然間咧就整成一場好似啲沙塵暴咁樣嘅情況出現咁啊沙塵暴嘅風咧就吹向於嗰啲古來士族嗰邊，咁佢哋嘅眼口都好多含有沙，咁眼有沙都睇唔到啦，點樣打咧？係咪兩軍對壘嘅時候咁？所以咧就係穆斯林咧就係喺度佔晒上風啦咁樣咁喺呢度咧，其實阿拉就表明咧就係其實話呢個都係佢哋即係阿拉嘅幫忙。咁但係阿拉幫忙之前咧，係嗰啲穆斯林咧首先要自己託靠真主，做好準備
咁啊呢度亦都講咗，除咗真主援助因素之外咧，亦都強調信士必須盡力啊，即係要用盡自己嘅方法，唔係話因為啦幫我哋啦所以我哋就放軟手腳都冇問題啦，咁樣唔係嘅即係我喺幾次都講咗咩，即係嗰個哈賈去知道啦眷顧佢嘅仔 Ismail 咧，唔係話放軟手腳，個天咧落啲雨落嚟咁，而係盡力咧去一個即係揾水源或者去揾人有冇啲商旅行過咁，所以又有 Safa 橫個奔跑咁。咁呢個伯德利戰役亦都係一樣啦。阿拉講明咧就係話你哋嘅祈禱咧，阿拉接受咗，跟住阿拉派天石幫你。咁但係啲 Muslim 咧都要盡力所能嘅對抗嘅咁咧要有計劃啦，要有準備啦，咁樣嘅要動用調動所有嘅資源，包括人力、物力信息咁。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喺木星即係迎戰嘅時候咧，佢亦都係有啲書咧講就係話，其實咧嗰啲暗沙咧，今次300幾人之中咧，暗沙咧係有200幾人喎佢哋係大部分咧即係原居於麥地那嘅暗沙嗰啲人。咁但係其實咧，有啲解經家話咧，呢場戰役咧喺木星出嚟嘅時候咧，佢亦都同嗰啲暗沙咧就講過，佢哋願唔願意犧牲嘅，願唔願意打呢場仗嘅。因為根據佢哋喺阿克伯嗰個即係同木星一個協議嘅時候咧，冇話到佢哋要出嚟喺城外嗰度打仗㗎喎咁但係咧，佢哋都一致咧係忠誠於木星咁所以咧佢哋就義無反顧咁有200幾人咧出嚟幫手嘅咁再古蘭咧亦都係提醒木星咧，決定一支軍隊嘅成敗咧，就唔在於佢嘅人數唔在於佢嘅武備兵器咁，而係關鍵於咧係信仰信仰阿拉咁呢個咧就係對我哋而家今日喺1447年之後咧，你要睇到喺好多嘅戰役裏邊，尤其係近呢幾廿年嘅戰役裏邊，好多穆斯林嘅都係戰敗好多都係失敗，好多係受辱好多係受到即係 humiliating 即係所謂嘅咁其實咧，我哋當然就人數又唔多啦，武器又唔夠敵人嘅精良覺得冇多導彈嗰啲冇咁但係其實呢度咧睇翻呢個伯德利戰役咧，就係話阿拉話，只要我哋係歸順阿拉，只要我哋係服從阿拉嘅話咧，一支軍隊嘅成敗咧就唔在於係武備同埋人數由於信仰阿拉呢個先最緊要。呢個咧可以我哋思考一下，最重要就係我哋有堅忍同埋耐心，同埋對真主嘅忠誠呢度咁樣。好啦，咁呢度咧亦都講啦喺第66節咧後邊嗰度亦都講啦。現在真主已經減輕你哋嘅負擔，佢哋知道你哋心中嘅虛弱如果你哋擁有100個堅忍嘅人咧就能夠戰勝咗200個敵人噶啦。呢個喺呢個古蘭度講嘅如果你哋即係有1000人咧，即係呢個1000人係堅忍嘅啦就能本真主嘅意志而戰勝嗰2000個敵人真主係與堅忍者同在。咁呢度咧其實正好都係或者我哋而家喺香港呢個地方就冇咩軍隊軍事嗰個情況出現咁但係其實嗰個原則咧，大家應該了解就係堅忍嘅要對真主忠誠咁真主自然會幫我哋啦咁樣。好啦，咁呢度咧咁有少少嘅 summary 嘅即係有啲嘅 summary 就同大家講一講啦咁樣。咁嗱呢場戰役咧，Muslim 咧就係有313而呢一個古萊士咧就有1000咁人數已經唔夠啦，係咪？咁咧武備方面咧，根據啲統計古萊士咧有600件嗰啲盔甲嘅，而木星嗰邊咧即係得即係6件盔甲咁駱駝咧就係有700，啲古萊士嗰邊有700隻駱駝而 Muslim 嗰邊70隻咁另外馬匹嗰度咁咧Muslim 咧得2隻，Muslim 咁得2隻，而古拉士咧嗰邊咧有300咁個最後嗰個結果係點咧？最後結果咧就有啲 Muslim 咧有14個咧成為呢個烈士啦14個烈士。咁咧就古拉士嗰邊咧就有死咗70個，咁同埋咧有70個咧就做咗呢一個
俘虜啦嚇。咁做咗呢個俘虜之後咧，咁其實仲有些少嘅下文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呢度都有講咧，就係話喺嗰70個俘虜裏邊咧，咁啊亦都聽過一啲嘅即係 hadith 啊，或者一啲 narration 咧傳述就話，點樣去處理嗰70個啊咁樣。咁啊，阿布巴卡咧就主張咧就寬待佢哋嘅嚇。咁咧就 Omar 咧就主張又嚴厲啲咁樣。咁後來聖人咧就採納咗阿布巴卡嘅意見，對佢哋寬待。咁仲有咧就係話邊個嗰啲俘虜咧就係識得字啊嚇。可以教嗰啲 Muslim 識字啊、讀書啊，咁就成為一個釋放嘅條件咁樣。咁咧就其實咧，咁當時咧亦都有一個習俗，就係如果你釋放呢啲戰俘咧，如果就係要有啲贖金咁樣嘅咁咧麥加嗰邊嗰啲人咧好多都即係攞啲贖金嚟贖翻嗰啲人走啦咁樣。咁其中一個值得提嘅就係穆聖嘅叔父啊，叫阿巴斯。咁呢個阿巴斯咧都係其中一個戰俘喎。咁佢咧就同穆聖講，佢話：其實咧我已經秘密咁樣咧歸順咗伊斯蘭噶啦咁樣。咁但係穆聖咧就冇聽佢講，佢話：如果你係歸順嘅話，點解同我哋即係同佢哋一齊抵抗，即係同我哋一齊戰鬥啊？咁於是乎咧都係叫佢攞啲贖金嚟嘅。咁咧佢就話冇咁多錢啊咁聖人就話咁你太太同埋係你喺屋企好多金喎咁之類。咁咧就呢個阿巴斯就覺得好奇怪啊，即係佢屋企有金呢個咁嘅情，點解佢會知嘅咧？咁當然我哋知道啦，即係啟示咗俾穆聖或者知話俾穆聖聽咁咧其中一個後來咧阿巴斯當然就係歸順咗伊斯蘭啦咁但係咧，佢亦都講翻呢件事咧，佢就話啊奇怪啦，即係佢交咗贖金之後咧，阿拉令到佢咧更加多財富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咁喺第70節嗰度咧就講到呢樣咁嘅事。咁另外一個相關嘅咧，亦都係比較感人嘅故事嚟嘅。其實就係咁其中一個戰俘裏邊咧，其實就係一個叫阿布安納斯阿布安納斯咁樣。咁呢個阿布安納斯係邊個咧？其實咧佢就係聖人嘅女婿嚟嘅聖人女婿。咁佢其實本來係一個商人嚟嘅，咁但係即係麥加嗰啲人咧要糾集啲人去攻擊呢個聖人啊嘛。咁佢就雖然佢係聖人嘅女婿，但係咧亦都係俾人哋逼咗入伍啦，咁一齊打，咁好快就佢又唔係打嘅，咁於是就俾人俘虜咗啦。咁俘虜咗之後咧，咁就即係聖人個女咧就西納聖人個西納咧就因為咧就留喺麥加嗰邊嘅，咁佢就唔係即係同聖人一齊去咗麥地那嗰邊。咁聖人知道佢即係俘虜咗佢啦，咁於是乎亦都係要贖金啊咁咧消息傳嚟咧，呢個西納咧即係當然好傷心啦，知道個丈夫即係同自己個爸爸係戰鬥啊，而家俾捉咗啊咁於是乎咧，佢就贖金係咩贖金咧？於是乎佢就攞咗一個珍珠嘅頸鏈呢個珍珠頸鏈咧，其實佢係佢媽媽咧 Khadija 送俾佢做嫁妝其中一個禮物嚟嘅。咁咧就呢個 Khadija 就過咗身啦，咁就呢個咧就係送俾佢嘅女西納嘅。咁咧西納咧就用呢條珍珠頸鏈咧就揾人咧帶去麥地那嗰度，就贖翻佢丈夫翻嚟。咁當時咧穆聖咧睇翻呢個珍珠頸鏈嘅時候咧，就不其然咧就係記掛住回憶翻佢嘅亡嘅妻啦Khadija 咁樣。咁聖人咧就同嗰啲蘇哈伯講，佢話你哋可唔可以將人同埋呢個即係珍珠頸鏈咧，都送翻即係翻去即係送翻去西納嗰度啊？咁當時咧就係即係熱淚盈眶嘅即係好掛住嘅。咁呢個咧相當感人嘅個場面咁當然咧後來咧就係我哋喺第二啲時間度先講翻呢個西納個同呢個嘅佢個先生嘅後來點樣信埋伊斯蘭啦，即係咁樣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咧講一講就係即係喺呢一個伯德利戰役裏邊咧，即係都有兩件咁嘅事情嘅咁樣咁總括嚟講咧，就係喺呢個戰役裏邊咧，我哋要總括嚟講就知道咧，就係要對真主嘅忠誠啦一方面要對真主忠誠，另一方面咧亦都係要
即係盡力去有計劃啊，唔好避自己啊咁樣樣嘅。咁啊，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好，Assalamualaikum。大家有冇啲咩關於伯德利戰役可以加啲資料啊？或者你哋以前聽過啊？資料就冇好多，但係咧就點講咧？誒，穆聖在麥加嘅期間13年，受盡好多嘅壓迫，但係咧都係並冇抵抗，所以話即係到呢一次係第一次嘅即嗯係動武可以咁講啊。嗯嗯，咁呢個係第一啦。咁所以咧就係、誒。不過嗰個背景我都唔係好記得，所以 offhand 我唔敢亂咁唔緊啱講要唔緊錯咗啊！要，係係就係、其實佢哋點解佢哋會去搶佢哋嗰啲嘢嘅咧？嘅如果我如果冇記錯啊嘅原因就係嗰啲 Muslim 遷徙嚟，即係應該係走難啦嚇，走難嚟麥地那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好多嘢喺麥加嗰度嚟嘅。係，咁即係佢哋俾即係變咗自己嗰啲嘅財物咧，就變咗喺即係嗰啲古來氏族嘅手上嚟。嗯咁所以佢哋咧就即係攞住諗住咧就搶古拉呢班人嘅嘢咧，就作為一種嘅補償咁樣樣。係係呢個我印象中好似係咁樣樣係，嘅。好似係咁樣，係係，知啊，道知道，即係唔係無端端咁樣，點解會佢哋會係啊會去打劫咧？係嘛？係。係好。另外咧，嗰邊古拉嗰邊咧就有一個人咧，應該係即係死咗嘅，叫 Abu Jahal，Abu Jahal 啊，佢係阿頭嚟嘅，咁啊死咗啦喺嗰度。咁呢邊咧，好似係咪 Hamza 喺呢場戰役裏邊？唔係唔係 喺 Hamza，下一場。下一場係，即係佢都有參加呢個戰役嘅，就係喺 Uhud 嗰陣時就死咗啦，咁樣係係啦，Hamza 其實係殺咗好多人嘅，即係佢，因為佢好打噶嘛，係就所以咁阿軒先至報復啊嘛。係，話將佢個咩心都揦埋出嚟啊，啊咁樣，挖出嚟，係嗰個係喺奧胡忽活啊嘅時候啦。，OK OK。咁嗱呢度咧我睇翻咧就即係都係安拉安排嘅，即係話佢有兩個商隊，一係就截擊嗰個商隊阿布舒菲恩嘅商隊，咁啱咧，即係咁啱都有兩隊人咧同時進入一個伯德利個山谷入邊喎，咁嗯樣。嗯嗯咁另外咧就係喺古蘭度講嘅，就係話咧，由佢哋有睡意啊，又發夢啊，咁啊見到人哋唔係好多人啫，咁樣吓，咁嗯啊增加佢哋嘅心。另外咧就落咗雨喎，落雨咧就話佢邊麥加嗰邊嗰啲人嗰啲泥地咧就會更加難行啊。咁即係呢啲，嗱當然即係解經家係咁講啦。咁我估都有啲即係可靠性嘅咁。咁另外咧就係話有個風暴咧，即係木星咧一手殺一啲沙出去咧。咁呢度係古蘭亦都有咁講嘅喎，適時你哋咁樣做。咁呢個當然係嗰個戰爭之後，咁古蘭就再提翻佢哋啊咁樣啦，咁樣啊。好啦，咁最後啦，大家最關心嘅問題，咁到底戰利品係點樣分法啊？咁樣其實就喺古蘭第41節嗰度41節嗰度。就話阿拉使者啊，同埋嗰啲貧窮嘅人啊，或者咩咧，就佔五分一就佔五分一。，OK。仲有兩即係呢就冇明確係指呢圖啦，但係就係嗰個人經喺佢哋未遷去麥地那之前咧，就曾經啟示過有喺羅馬章嗰度嘅，就係已經預示就話喺10年之內佢哋一定會反敗為勝。即係當嗰啲嘅即係講到拜占庭同係，埋呢個波斯兩邊，就係拜占庭將會反敗為勝之後咧，就仲有就係嗰啲穆斯林都會好歡喜當日，就係講嘅就係呢個伯德利之戰。咁嗯呢個亦都係應驗咗，即係安拉嘅預言。即係換句講，喺9年之前就已經喺個人經度咧已經預示咗話佢哋會戰勝嘅。嗯 OK，如果大家冇問題嘅咧，或者我就趁今晚咧有啲時間咧，我交代翻下一啲誒
嘅事情啦。我上一次咧講過咧，就關於話呢個 Sula Butler 黃牛章最後嗰兩節咧，咁有啲學者就話咧係非常之貴重，就話咧要如果我哋讀嘅話咧，就仲好過利他爵咁樣樣咁之類咁樣嚇，即係類似咁樣嗯講過。嗯咁後來咧就當然我當時其實就冇事前有啲咩嘅準備啦，咁就有一位姊妹咧就好有心啊，之後咧就 send 咗條 link 俾我，咁佢就去 DeepSeek 嗰度咧就去問咧，到底係咪即係話第二章285、86節，即係有個回字係等於夜間拜咧？咁即係佢個問題係咁問 DeepSeek 啊，咁 DeepSeek 咧就即係覆咗，佢就即係解釋就第一咧就谷咗嗰段 hadith 出嚟啊，嗰段 hadith 咧就最主要咧就係話。DeepSeek 嗰度咧就佢就解釋嘅咧就話咧，其實咧就根據一段 hadith 就係布哈里聖訓第二5009段嗰度講咧就係、聖人就講就話咧呢個就話你讀呢段經咧就係會足以使到你哋滿足咁樣。咁呢個所謂咩叫做滿足咧？咁樣嗰啲嘅學者就話咧就係、由於即係有啲就話可以替代呢個夜間拜諸如此類咁有唔同嘅講法啦。但係咧簡單地咧應該咁講就係話我哋嘅鼓勵唔係話你念最好就係咁樣嚇，你瞓覺之前念呢個285、286節，咁仲有就係念《古蘭經》最後尾嗰3章啦。咁如果能夠起身，你夜間拜，咁係最理想嘅。咁萬一即係話，萬一如果你起唔到身，你夜間拜，咁咧你讀咗呢兩節經嘅話咧，咁啊都係一個相當有益嘅，即係起碼你冇損失啦咁樣，即係咁樣，只可以咁講啊，即係唔可以話呢個讀咗嗰兩節經就可以替代睇著，即係大致上應該係咁樣去理解嗰件事啩。嗯咁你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咁最近咧就即係有啲新嘅人工智能嘅出現啦，咁所以我哋都覺得要即係有機會盡量可以利用啦。咁其中另外最近喺個 Google 下邊嘅有一個叫做 Notebook LM 咧。咁發覺咧，原來咧就真係即係對我哋嘅個學習咧，應該係好有幫助嘅。咁我咧就係嘗試咧就係用 Maududi 嘅 web page，關於譬如咧呢個 Fatiha 嘅一節咁樣，咁啊貼咗落去俾佢，咁佢咧就同我 gen 一個咁嘅圖出嚟。咁佢講得好，即係就話咧呢個 Fatiha 咧就好似係一個對我哋一個祈禱同埋恩拉俾我哋嘅回應咁樣。咁呢度咧就有講到祈禱嘅完美結構，就先即就講到讚美真主，然後咧就然後先提出嗰個請求，求嘅最重要係求乜嘢咧？就係求佢引我哋係走向正道之類咁樣啦。咁或者順便咧就係講多一個故事啦嚇，又叫賣冰者嘅故事喎。咁就佢咧就講到咧呢個喺呢個時光章啊，What Us，即係103章，我哋就話每次聚會完結之前咧都讀嘅。咁呢個咧佢就話咧有一個故事咧就係有個學者啦，就喺個街市度行過啦，即係啲喺街上邊咧，咁有個人咧就喺度賣冰嘅。咁個賣冰嗰個人係點咧？就大聲叫喎，佢話可憐下嗰個財富正在融化嘅人啦。咁意思即係講佢啦，即係講個賣冰嗰個咧，即係話我揸住啲冰，你快嚟買喎，你唔買我啲冰咧就見財化水噶啦，咁樣係嘛？咁呢個學者佢就話。
佢就睇到佢咁樣叫法咧之後咧，佢突然間醒悟咗，醒悟咗乜嘢咧？就醒悟咗就話咧，Surah Wal As 嗰個嘅精神咧，就係喺呢度咧，就話我哋一路人咧嘅時間一路路咧就損失，就好似嗰個賣冰嗰個小販咁樣，佢嘅財富咧就一路路融化。我哋最主要嘅財富咧，就係我哋嘅時間。我哋有生嘅之年咧，即係呢個係最珍貴嘅。咁啊，一路嚟講咧，就一路路就越嚟越少。咁啊，幾時用晒就唔知道啦。咁樣。咁我估咧，我將呢個 slide 咧，或者我擺喺嗰個聚一聚嗰啲群組嗰度啦嚇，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我估大家我嚟一個紀念又好，或者我嚟俾啲親友都好啦。咁就佢而家到現在嚟講咧，就係仲係未係好成熟嘅，就係有一啲字咧，仲係有啲崩或者有啲錯字啊咁嘅。但係啲圖表咧就係好靚。咁日後咧，我哋再或者同大家分享。咁另外咧就誒，佢唔單止係可以同你印一幅製一幅圖出嚟啊，佢直頭就係咧可以咧製一段短片出嚟俾你嘅。咁咧就我或者喺個群組度分享。其實我 po 咗出嚟㗎啦，就係 Surah Fatiha。咁我就係俾咗 Maududi 嘅 Surah Fatiha 俾佢啦。咁啊要佢 gen 嗰段好似4、5分鐘咁樣嘅短片。咁啊似模似樣嘅，真係幾得意嘅。咁呢個咧都係有時如果譬如咧有啲好長啊，但係我哋又未必有耐性去睇啊之類咁嘅話咧，咁你用呢啲咁嘅媒介咧，亦都可以幫到我哋學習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一個簡單嘅分享。咁或者我哋結束今晚嘅聚會啊，如果好大家冇問題，，OK，有冇人想嗯有嘢問啊？，yeah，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結束今晚嘅聚會。我哋咧再多謝咧阿布北嘅萬永祥兄弟咧嘅分享啊。咁啊，祈求緊啦，回知佢。咁我哋做到啊，سبحانك اللهم بحمدك أشهد أن لا إله إلا أنت أستغفرك وأتوب إليك. أعوذ بالله من الشيطان الرجيم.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والعصر إن الإنسان لفي خسر إن الذين آمنوا وعملوا الصالحات وتواصوا بالحق وتواصوا بالصبر. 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ة الله وبركاته。多謝大家嘅參加啊，下星期再。